啦。揀影片嘅時候，亦都好似頭先做 post 即係 IG post 咁咧，去選擇究竟要打動定打橫。OK 嗱，我俾你嗰啲 sample 咧係打橫嘅影片嚟嘅，所以陣間咧大家咧可以揀翻打橫呢個。如果你揀打動咧，就會裁咗變咗中間㗎嘛，上下就會變咗黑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揀打橫色嘅影片啦。OK， 好啦，然後我哋首先咧可以去翻咧頭先嘅上傳嗰度，係啦，就去攞翻我之前安排咗喺你個機嘅桌面 desktop 度有呢兩個影片，一個 tracing， 一個就 shoot， 咁兩個 file 啦，咁開啟咗佢，即係等佢 upload 咗上嚟先。係啦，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想用嗰個影片去做嘢咧，我哋就直接用嗰個滑鼠篤翻個影片，就唔使拖過嚟嘅，就篤一篤，佢就放入嚟你個畫格裏面，得唔得？譬如我而家再放多個，所以篤完呢個shoot 呢個之後，就再篤呢個 tracing 呢個，咁我就會喺個時間軸嘅後邊嗰度。Donald Trump 好長呢個 ，OK。咁如果咧我唔想整到咁長咧，我哋可以透過控制呢個縮放嗰個縮圖，呢度三粒嘢嘅縮放縮圖，咁我哋可以控制顯示嘅時間嗰個，應該唔係顯示，叫檢視嗰個時間嘅長短，即係令到我盡量可以一眼望多啲我影片裏邊嘅內容。OK， 嗱暫時做到呢度先，好唔 OK？嗱咁記得去翻嗰個首頁度去建立一個新嘅影片，用打橫嘅，然後咧走去撳個上傳檔案，喺個桌面度揾翻我安排咗嘅兩個影片，咁我開啟佢，咁然後就篤翻落去，就放到好似而家咁樣咧喺嗰個時間軸裏邊咁樣啦，好唔 OK？好嗱，暫時咁樣先。